你又想溝佢啊？各位老闆，大家好啊！又係我退休人士輝哥啊！啱啱收到風咧，原來我初戀情人咧去咗旺角紅牛做侍應啊！今日咧就過去探下佢，搵翻初戀嘅感覺。帶你哋見識下我玉芬係生成點噶啊！去，好就嚟到呢個登打士廣場，佢就喺3樓。去，係歡迎光臨，幾多位啊？誒，你咪輝哥？你點會識我嘅？誒，成旺角都識你啦！你而家做咗網紅喎。邊度係啫？3位。OK，呢邊啦，請。哇，好多選擇喎，有咩推介啊？啱啦，輝哥，而家我哋新推出咗個瀨尿蝦冬瓜盅，好多客人反應都話好好噶，你可以試下噶。OK，就嚟一個。哇，好正喎，真係瀨尿蝦嚟嘅喎，賣相就一流啦。睇睇得唔得先？嗱，瀨尿蝦刺身，哇，真係搣晒殼嘅喎，試下佢好唔好食先。好甜啊，好有蝦味，爽口彈牙。嗱，頭先試咗個刺身，而家試下淥落去，睇下好唔好食先。擺落去，不過冇咁耐喎，10秒好啦。OK， 得咗嗱，見到啊紅紅地咁就得噶啦嗱。唔同嘅口感，但係你淥落去咧個蝦味仲重，即係唔同嘅食法咯。你中意食刺身啦，定係淥落去食咧？評論區話俾我聽。試下個湯先。有冬瓜味，有雞味，有鮮味，呢個湯唔錯，真係唔錯。夏天食幾好啊！正，好啦，試下嗰啲牛肉先啦。有啲咩食？我就嗌咗佢4款牛，睇下佢咩料。好，首先試下個吊龍先。呢啲唔好淥咁耐喎。通常咧8秒到變色，差唔多啦 ，OK 噶啦。腍滑，有牛味，有奶香味，呢個吊龍得噶。佢呢個肥膶咧。對比吊龍嚟講咧，佢咧就油香味就比較重啲嘅。呢個胸口油啊，爽口彈牙，牛香味好重。好，食完啦，咁我做個評價啦。我覺得咧，點解紅火會輸俾紅牛咧？其實咧，好大因素嗰啲牛咧，就的而且確靚過紅火嘅。即係以我經驗嚟計咧，因為佢專門賣牛同埋賣海鮮。紅火之前做得太雜啦。咁佢個流量大咧，即係保持個新鮮度啦，都靚過我哋嘅，所以輸俾佢。唔講呢啲唔開心嘅嘢，搵下初戀嘅感覺先。我想問下玉芬有冇返工啊？係有，我叫佢過嚟啊。唔好意思，認錯啊，對唔住。你好啊，埋單。係咪3條衫埋單啊？係啊。你哋係咪3位㗎？係。多謝晒983蚊啦。OK， 好，唔該晒，983蚊。唔見牛姐嘅？牛姐今日放假喎，你搵佢咩事啊？想問你一句，牛姐有冇男朋友啊？你又想溝佢啊？好多人溝㗎喎，有排都未輪到你啦。話晒都係網紅喎。